聽緊嘅係神芒第一線啦，咁希望大家幫下手啦，點讚、訂閱同分享嗱。咁呢啲係政圈風聲嚟嘅嗱。點解即係區議會用呢一種方法改革，即係搞關愛隊啊，跟住又一大堆區議員啊，又三會互選啊，仲有地委會啊，一大班人，點解會咁樣做嗱？其實呢一種計劃呢，係香港政界嘅人啊，傳聞也係 sell 俾政府嘅。其實政界嘅人都要生存，我都同意嘅。即係呢個你嘅諗法係 OK 嘅。即係佢哋點樣將佢哋諗到嗰樣嘢 sell 俾政府呢？就係嗱，如果政府有政策要推嘅，咁呢，而家嗰啲立法會議員、區議會嗰啲人呢，就會動員呢，就去一齊去推嗰個要做嘅政策。嗱，咁如果呢個傳聞係真嘅話呢，我首先要講呢個係傳聞，但我起碼都有70%係信呢一件事係真嘅，就係政界嗰啲人呢，就係同政府 sell 呢一樣嘢，就話佢哋可以幫到手喺地區嗰度 sell 政府嘅一切政策嘅，咁政府呢，施政呢就會順好多啦，就唔會有地區嘅人阻住。但係大家睇翻過去一段時間係點樣樣嘅呢？其實地方人士同埋啲議員，佢哋諗嘅嘢呢，同特區政府諗嘅嘢呢，係會有差別嘅，而且呢，係唔會話真係一定會100%幫你推嗰啲政策之前。咁而家政界嗰啲人呢，佢個 selling point 就係話，即係嗰個賣點啊，就係話而家你如果俾我哋嗰啲人即係控制咗個局面嘅。咁我哋咧就有辦法幫你推嗰啲政策嗱。咁須藤京一就話唔係阿爺要求30%咩？我冇咁講，我冇聽過話即係中央有咩要求，但係中央梗係有要求你做得好啦件事。咁你話件事而家係咪做得好？咁某程度上你已經完善咗一啲機制咧，本來咧就應該即係擴大嗰個支持嘅圈嘅，即係我講個實情啦。即係你政府做嘢應該咧就係令到更多市民滿意嘅，就唔係只係令到嗰啲從政嘅人滿意。點解啲人話而家出嚟講話唔好過分解讀？其實就係因為你嗰個投票率咧就仲衰過疫情期間立法會選舉嘅時候。嗱，仲有一樣嘢，有人話頭先我見到有人留言就話立法會嗰次冇宣傳，冇大規模宣傳，冇搞大型活動，係因為疫情啫。呢個有咩關係？我想問下，就係佢咩都冇搞，都係個投票率都高過今次，睇起上嚟會嗱。而家我只能呢個係我猜測，就因為啲數據係未擺出嚟嘅，即係當然以結果為目標嘅話。我都話啦，你如果用你想達到嘅結果為目標，你永遠都達唔到嗰個目標嘅，或者達唔到你想要嘅結果嘅。點解呢？因為咧，你通常咧都要將個目標定高啲，跟住咧攞到嘅嘢咧就會係你本來想要嘅嘢嚟嘅。即係我講個事實嚇。嗱，咁輝人類命運共同體就話根本唔需要有政黨，香港係雙浮，最緊要係拼經濟。但係唔係，你今次睇到咧。民建聯一定係最大黨嘅，你睇到而家呢一套嘢呢，就係民建聯係一定係大贏家嚟嘅。好啦，跟住第二個大贏家呢，就係葉劉淑儀嘅新民黨。嗱，我未睇嗰啲選舉結果，但係我估應該大概係咁嘅啦，應該係葉劉，跟住仲有梁美芬嗰啲經民聯啊嗰啲都係贏家嚟。咁工聯會亦都會係有啲贏家，有啲贏家唔係全部成個工聯會都係贏家。工聯會呢，其實有啲嘢呢就好傷啲工人嘅心嘅，即係我講個現實俾大家聽就係咁。有啲嘢根本都冇捍衛勞工權益嘅，個現實就係咁樣。嗱，咁收捐量就選唔選都差唔多，都係咁嘈嗱。但係個情況呢，就係你而家喺咁嘅環境。
如果呢個傳聞係真，首先我要講，如果呢個傳聞係真嘅話，咁你大家做一般市民點樣要利用好呢班選咗出嚟嘅人呢去幫你做嘢呢？嗱，呢個就係一般人要諗嘅課題啦。嗱，我認為有好多嘢就好簡單。既然呢政府係揀咗呢一條路，即係有咁多區議員，有關愛隊，有成，咁好啦，你做市民一定要識走位嘅。以前呢，可能啲人呢有問題呢，就對第一時間呢都唔係去揾區議員嘅，第一時間係打1823，尤其是係19年選出嚟嗰班區議員，即係2020年嗰屆區議會到2024年呢一屆2023年呢一屆區議會，佢哋嗰班人呢，我都要講啊，即係到咗佢哋走晒佬嘅時候呢，好多人呢就轉咗個做法，或者本身都係唔理區議員噶啦，就打1823，跟住揾政府部門去搞好多嘢，都揾食環又好，揾水務署、渠務署嗰啲又好，全部都係自己直接打去揾政府嘅人去搞嘅。咁我又建議大家做一樣嘢啦。而家第一個要做嘅事呢，就係你喺個區議會嗰度呢，你睇到究竟關愛隊有啲咩人，區議員有啲咩人。第一件事呢，就唔係去揾特區政府做嘢，第一件事呢，就係揾區議員同埋關愛隊嗰啲人。即係我舉個例子，如果社區有啲問題嘅初步處理，唔好揾社署啦，即係有啲嘢你直接揾社署啊嘛。以前有啲人係譬如好似有啲家暴嗰啲問題，直接揾社署啊嗰啲，或者有啲特別貧困嘅人，你直接揾社署，冇咁樣做而家。喂，而家因為佢改咗嗰套遊戲規則嘛。你咪睇下佢哋嗰啲人會唔會做得好啲咯？個事實係你都要試下先得噶嘛，係咪？嗱，咁何府就話啦，有報道啦，119萬人投票，27.54%。咁呢條數咁大家心中有數啦。我只能夠講，即係你話冇指標性嘅話，做區議會不嬲都啲人都唔投，呢啲自欺欺人。大家都係改制，點解立法會改嘅時候仲多人投票過今次？即係你隨住時間嘅推移呢，你係冇做好你要做嘅嘢嘅。我講個事實，你話有啲人話唔係喎，有啲人話咁樣啊，即係啲市民你用第二個角度去分析，即係好似安居樂業咪唔使投票咯。咁如果安居樂業唔使投票嘅話，咁你點解要整套制度要投咁多票嘅？你整到大家安居樂業唔係得咯？但係事實大家唔係安居樂業啊嘛。其實2023年頭到而家有好多人都係過得差過年頭喎，個事實係，即係我講個事實俾大家聽啫喎。嗱，咁收券量就係關愛隊喺邊處，你要睇下你自己嗰個區，因為佢有好 Q 多關愛隊嘅而家，同埋有事呢，第一件事呢，就一定要揾區議員，你喺所住嘅選區。一定要知道嗰啲區議員係乜嘢人，選咗出嚟，而家佢哋會公佈邊個贏咗噶嘛？社區有乜嘢事啊？第一時間都唔好打1823啊！全部走去揾啲區議員，因為佢哋係要做嘢嘅。嗱，Patsy Wong 就話地委會民建聯係大贏家，77人68人當選。咁呢個係為佢度身訂做嘅，我認為呢個係為民建聯度身訂做嘅呢一個即係地委嗰度。所以呢。而家你咁樣嘅話呢，即係民建聯呢，佢就要負翻好多嘅責任。有咩事呢？第一件事呢，你就要揾民建聯嘅人。我嘅睇法就係你好簡單嘅啫。你有咩事，第一件事去揾民建聯。但係呢，你去揾之前呢，你都要做一樣嘢。嗱，我建議大家都要咁樣做，就係你記低翻，即係。用電腦記又好，用筆記又好，用手機記又好，記低翻你幾時見到個問題，幾時話俾民建聯聽，或者話俾你當區嘅區議員，可能佢工聯會嘅，你即刻揾個區議員。我幾時揾咗邊個區議員？跟住呢，好啦，個區議員幾時有回應你？如果冇回應呢，就再去催佢，跟住就記錄翻嗱，咁 Keith Yong 就話立法會我有去，但係今次冇去，因為太肉酸，唔想為呢屆政府貼金。唔係而家咧選完㗎啦，而家算㗎啦。有啲嘢你而家有啲嘢，我認為你而家要用好選出嚟嗰班人，
因為大家俾咗錢嘅，其實就係、因為佢哋攞到嘅錢係多過公務員團隊攞到嘅錢噶嘛，係好明顯噶啦，而家係其實係嚇嗱咁他法自在就話連2015年一半都冇，回歸後第一屆都有30%幾。其實我就要講有啲情況呢，就係冇做好嗰個人心回歸嘅嘢。而家你索性都唔搞人心回歸啦，梗係特區政府佢睬你啲生芒果，我都話事啦，使乜人心回歸啫？你唔人心回歸，你唔回歸嗰啲人，我咪話你軟對抗咯。而家即係個態度係咁樣嘅，咁個態度係咁嘅話，咁好老實講，大家都冇信心對未來。有啲嘢大家心照嚇。好啦，而家嗱，點解我要俾呢啲建議大家呢？就係因為其實而家呢一個即係政府落嚟嘅政策，佢要做得成功呢，係要靠大家去監察嘅。即係我講過事實，啲議員有邊個議員做得唔好，你係要有記錄，跟住你有記錄揾咩人？你可以揾我哋嗱，而家微信嗰度呢，就擺咗喺度，你揾我嚇嗱。咁西直門三太子就話原來班政棍呢嘅錢呢仲多過做公務員，唔怪得知個個都做政棍。其實佢哋係多錢啲嘅，佢哋嗰班人係嗱，呢個係事實嚟嘅嗱。咁Wing Hong Lau 就話 Wing Hong Lau 佢就話咧，民建聯昨晚咪細嬲叫人去投票咯，冇問題嘅，呢啲我覺得可以做。但係你個社區有啲咩問題呢？而家第一個要解決問題嘅呢，就唔係政府。第一個要解決呢啲問題嘅呢，就係民建聯嗱，何苦就係民建聯係最大贏家啊嘛嗱，呢個係我嘅睇法啫。你有乜嘢嘢呢？而家一係就關愛隊，一係就即係當區區議員，咁好多情況下就係民建聯噶啦。其實係民建聯做得唔好嘅，有晒記錄，你一定要記錄喎。佢做得唔好嘅話，你冇記錄呢，你冇得申訴喎。其實就係嗱，當然政府都會有機制。你可以申訴專員公署啊，嗰啲你可以去申訴嘅，即係區議員做得唔好或者搞唔掂啊嗰啲，你可以。但係當然你一定要有晒記錄，每一次同嗰啲區議員傾都係要記低翻咁先得嘅嚇。標空就話撲街仔揾你就撲街啦咁樣，咁你唔使揾我，我都第一件事，如果你人哋做得好，根本唔需要揾我。我講真，梗係撲咗街先要揾我啦，啱唔啱啊？如果唔係撲咗街，你使乜揾我啊？係咪啊？標空你條 7 咕碌係咪先嗱？咁好啦，收券量就話可能佢唔大力宣傳咧，香港人呢，好多人你叫我做，我偏唔做。個情況就係有啲嘢其實特區政府係真係要睇一睇，究竟佢做喺過去年幾做 Q 咗啲乜嘢嘢？呢個係特區政府自己要睇翻嘅。即係唔係我去抹黑佢嘅，一定要講清楚。有啲嘢佢哋自己喂真係做得唔妥啊！有好多人都睇到你做得唔妥啊！嗱，雙方就話以前嘅做法呢，市民會直接揾政府部門，不得要領呢才揾區議會呢向政府部門施壓。而家就係唔使啊！而家你直接揾區議員，因為呢個完善地區治理呢，第一件事係揾區議員先嘅。因為佢話為佢哋度身訂做，佢哋係要做嘢嘅嚇。嗱咁啊，西直門三太子咧就話以前問小朋友你長大嘅志願，通常會話警察、醫生、護士啦。咁而家小朋友咧可能會話咧，我想做政棍，佢想做坐以待斃嘅人啦，好多都會係啊坐以待斃啦。嗱咁同埋咧，我一定要講啊，喺即係啲區議員走咗好多嘅時候咧，啲市民慣咗一樣嘢㗎啦。就有時咧就係直接揾政府嘅，即係民政處係提升咗個服務嘅。咁但係咧，而家即係嗰啲資源，我知道咧就部分咧已經擺翻落去關愛隊啊同埋區議會嗰度，咁咪由得嗰啲區議員同埋關愛隊嗰啲人做咯。第一件事唔好揾特區政府啊，即係你總之就係有咩問題咧，你都係揾區議員就得㗎啦。睇社區關愛隊或者區議員。
呢個係一定要做嘅。嗱，咁 BFCKM 就係未有每區結果，咁當然要等下啦，要等下，因為尋晚投票投到12點幾啊嘛，咁梗係要等一等啦。你唔等係唔得嘅，有時都係要等下啦。嗱，咁 Rito 就話：請問啲 KOL 有冇人當選？有人當選㗎。嗱，咁唔緊要啦，講到呢度就算啦。即係不過希望大家咧都係，你如果真係社區有問題，第一件事揾區議員，記得咧就係你 mark 低幾時揾佢哋，同埋咧如果你第一次不得要領咧，你就 mark 低翻幾時再 call 佢哋。呢個係一定要嘅。嗱，咁收卷量就話今屆政府根本係為民建聯度身訂做選舉制度。因為我嘅理解咧就係有人 sell 咗俾特區政府話咁樣可以幫佢哋推啲政策，即係民建聯佢係有地區人脈嘅，呢個我都要講嘅，呢個係佢哋嘅優勢，佢哋真係有地區人脈嘅，但係佢哋嘅接觸面咧從來都係接觸到一半市民到咯，個現實就係咁。而家我係幫民建聯嘅，即係我一定要講，我叫大家去有事揾區議員咧係幫，即係梗係幫民建聯啊，幫阿葉太佢哋嘅。點解咧？因為你唔揾佢哋咧，佢哋冇辦法生存噶嘛。但係你俾咗錢佢喎，即係你唔去揾佢，你走去揾政府又係戇夸夸嘅。我都要講嚇嗱。咁所以嗱，即係如果你好似輝日人類命運共同體睇嗰個即係幾多席嗰啲，嗰個應該係地會嘅。咁地會嗰度民建聯68席，咁工聯會有9席，新民黨咧有10席。咁其實即係第二大嘅贏家咧就係葉劉咯。其實係你就睇得到噶啦，葉劉真係第二大贏家。咁所以我冇講錯噶，有事咪揾佢哋咯，係咪？嗱，咁 Patsy Wong 就係做得唔好可以投訴，睇政府點處理。係啊，政府講咗噶嘛，啲議員有 KPI 噶嘛，啲區議員係啊，所以你第一件事就係去揾，咁就啱啦。好啦，算啦，嚟到呢度休息一陣，翻嚟講其他話題。